打麻雀有少零九筒 ，OK 嚟啦！我哋嘅大周末又到啦。好，睇下呢個起手牌先。翻牌係有嘅。碰咗北風先啦，而家牌都係相對比較亂啊。哇，卡窿2萬，我打隻白銅先啦，紅中就唔鬆住。摸咗對，上家碰咗3銅，我打4銅啦，而家嗌牌叫。唔係，溫姐講3銅，你估 ？OK， 嗌到啦，而家叫。OK， 2銅1槍啊，5隻白。第2鋪起手2隻白板。但個牌都唔係話十分整齊。我對4萬先。講乜萬度啊？我媽食清點水。好，我隻卡窿50，紅中都一樣先唔鬆。碰咁要打啦，紅中，因為雙拖啦而家。OK， 7索字魔啦，睇真啲先。6隻馬嘅。第3鋪起手都係2隻白板。個牌真係亂啊，亂到不得個了啊！我摸對90，衰衰地都入隻叫糊嘅。好，打1筒啊！好，打隻嘛。碰打4萬，而家叫我一定要碰㗎。5萬字魔，7隻馬嘅。最後一鋪起手都係2隻白板。好，摸對6筒。摸對5萬，但係你話佢整齊，佢真係同整齊唔係好挨邊。好，打7索啦，入隻叫糊。好靚4筒啊！好，摸7筒咁叫啦，打3筒啊！啲4筒做咩啊？OK， 第3隻白板字魔，8隻馬嘅，點讚接鋪運啦，拜拜。